係可以俾到一個空間、一個地方，等佢哋自己去玩啊、去跑啊咁樣。咁呢個領犬員計劃，我哋透過咧一啲義工嗰個模式咧，就係、我哋招攬一啲人，好似你哋學生啦，或者一啲中意動物嘅人士啦，咁咧佢哋嚟到，咁我哋咧就有個 trainer， 就會教你哋點樣去拖一隻狗。好多時話拖狗我使乜教咁酷嘅，咁就咁拖佢出街咯。但係佢唔聽你使，佢喺度亂咁鐘嘅時候，你叫佢行去 sit 佢，你叫佢 sit 佢就走咁樣，咁你就亂晒路。咁變咗咧，如果有人教到你係一個正確嘅點樣去帶領一隻狗去行，尤其是一隻你完全唔識嘅，仲要係一隻成犬喎，唔係一個 BB 喎。BB 你我自己喺屋企拖下，我可以教識佢。但係一隻完全你係唔熟悉嘅狗，你可以帶到佢好舒服咁去行街咧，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呢個領犬員計劃咧，其實咧我哋一出個 post 咧就爆㗎啦，好多人會去 join 嘅。咁咧以前咧我哋就免費嘅，但係我哋今年咧諗下，好啦，都要幫我會揾下錢，我哋收翻少少，收翻啲費用。咁幾多啊？而家我哋收出面，我哋未定係嘛？但係我哋將會嚇，但係都唔會話真係好貴嘅。咁透過呢個領犬員計劃咧，我哋啲狗有得出去散步，有得玩。啲人嚟到拖開嘅，咁佢哋咧就即係秋天啲天氣好，咁樣拖出去行，好開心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每一年咧，我哋都有個百萬行喺1月第一個禮拜日，我哋通常都會搞個人狗百萬行嘅。咁我哋希望呢啲義工能夠再翻到嚟，去幫我哋帶住呢啲狗出去，同我哋其他嗰啲join 我哋嘅 walkathon 嗰啲人士一齊去行一個百萬行，咁佢亦都係幫我哋籌款。咁呢個其中一樣嘢咧，我哋每一年都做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咧都發覺係做得好成功，同埋亦都可以俾到我哋自己啲狗，俾出邊啲人去認識佢哋。咁其實係好開心。善別分享小組，咁呢樣嘢咧，點解我哋係會 SA 會做咧咁樣？咁我哋發覺咧，有好多時咧，我哋咧之前咧，我諗做咗個協會冇幾耐之後咧，我哋會收到一啲人嘅捐贈，多數係咩？我哋狗死咗，我哋貓死咗，咁我就會佢啲嘢冇用啦，咁我就會送俾啲協會，等佢哋咧真係唔嘥咗啲物資。咁好多時啲人打電話嚟咧，即係講嗰陣時咧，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有啲嘢我哋可以送俾你哋咁樣，講下咧，佢哋就自己喺度喊。咁好多時我哋就會喺度透過電話咧，就同佢哋去傾，即係唔好太過傷心，唔好咩。咁但係呢啲咧，我哋咧即係好坦白講，係好表面，即係只不過係透過電話10零分鐘同佢傾到下，等佢舒緩下。咁我哋覺得其實有好多人。會同人哋講話，譬如佢同佢個朋友講，我隻貓尋日死咗啊，咁跟住喺度喊。咁好多時啲朋友就唔好咁傷心啦，買個隻咯，或者收養咯，我哋即係將啲愛心延續落去咯。有好多好聽嘅説話，但係我哋唔會明白，原來我哋每一隻寵物咧，我哋自己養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經歷。透過呢個經歷咧，我哋同佢維係咗有啲10幾年嘅感情，有啲咧短到咧，或者可能得1零2個月，我買隻狗翻嚟，跟住佢就搶鹽9蚊咁就死咗，我又俾寵物店家，我又好似俾即係俾人又即係揾咗笨咁樣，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情緒上咧，佢哋有啲人咧係真係過渡唔到，唔知係咪而家啲人嗰個情緒係比較脆弱啲，或者我哋。年長一輩我哋係，或者可能我哋即係會慣咗去承受好多一啲壓力，但係我發覺而家好多人佢哋係有好多壓力，佢哋係承受唔到嘅。咁變咗咧，佢哋好多時咧就轉頭角尖，就轉咗去第二度，就怪譬如獸醫醫得唔好啦，怪自己做得唔夠啦，好多樣嘢怪。咁呢啲咁嘅積壓咧，佢哋咧同人哋講嘅時候咧，啲人會覺得你黐線嘅。咁其實呢個唔係黐線。係佢冇渠道去宣泄。咁
透過呢個分享小組咧，我哋咧就會有譬如3、4個或者唔會超過5個嘅我哋。咁我哋大家坐咗喺度，我哋大家去傾。咁我哋咧其實而家咧，我哋就同保良局一齊合辦嘅。咁點解同保良局咧？保良局就負責做 recruitment， 我哋就會出我哋即係比較有經驗嘅staff 咧。咁我哋咧就去坐低就去同佢哋傾。佢哋咧往往咧，其實我哋發覺咧，好多個案反映到啲問題咧，原來唔係因為隻動物，可能因為佢屋企嘅問題，可能係佢個人嘅問題，佢個感情問題，佢做嘢嘅問題。而佢將佢嗰個感情投射咗落去嗰個動物嗰陣時咧，佢哋咧就會發覺咧好多情緒上嘅波動啊，咁跟住咧即係狗又死咗，隻貓又死咗，跟住就乜都冚埋嚟，佢哋覺得就崩潰。咁我哋透過呢啲小組咧同佢哋傾，去慢慢去分析，咁佢哋先至翻去諗翻個根源，究竟我係為隻動物傷心啦，抑或係我自己本身嘅問題去傷心？咁當然動物都係其中一個trigger， 係令到佢係咁覺得係咁凄涼嘅。咁透過呢個分享小組咧，我哋咧可以掹到佢條所謂嘅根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哋識得去慢慢去處理翻佢個情緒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咁樣咧，能夠令佢咧係可以慢慢去平復翻。就算佢同人哋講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唔會覺得因為係純粹係隻動物，佢自己都識去處理。咁呢個善別分享小組咧，就係我哋咧比較係雖然係好沉重啊，我哋每一次做完翻嚟，我哋接收到好多好負能量嘅感覺，但係幫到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好開心嘅。團體參觀。其實我哋每一年咧，我哋發覺我哋咧暑假咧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學校啦，好多唔同嘅青少年嗰啲團體啦，有一啲我哋好似今年我哋有小童群益會啊嗰啲咧，佢哋直頭係入嚟係做一啲 workshop 啊咁樣啦。咁佢雖然協會裏面係好簡陋，我哋唔係一啲好靚啊，或者我哋好靚裝修啊，或者一啲好嘅環境，但係都發覺咧，我哋每一年咧都有好多學生咧喺深開嚟咧，我哋直頭係每一個禮拜咧，逢星期1至5咧都 book 爆晒嘅，除非話打風落雨嚟唔到嘅啫。咁跟住咧，平時咧我哋到秋天咧都會 on and off 咧都會有一啲團體咧會入嚟我哋嗰度參觀，咁我哋會帶周圍睇下我哋啲小動物啦，介紹下啦，咁我哋有啲小動物係唔可以放出嚟同佢哋玩下啦。咁佢哋咧入到嚟咧，佢哋亦都會有啲 contribution 啦，例如有陣時見到我哋啲嘢攪搞啊，幫我哋執下、掃下啲嘢啊、抹下啲嘢，咁其實好開心嘅。咁我哋係好歡迎團體嚟參觀嘅。學校講座我哋成日都去嘅，我哋少到咧就係幼稚園。咁喺舊年咧，我哋咧就同一啲再嗰啲幼兒園咧，我哋咧就唔去啦。其實就唔係歧視幼兒園唔去，因為咧去到咧佢哋咧有啲就掛住瞓覺啦，有啲就掛住尖叫啦。咁佢根本上咧就你坐喺嗰度1個鐘頭咧，諗住帶啲狗仔去同佢玩啦，佢哋又唔識玩，又搣佢啦，又攆佢啦，又肉緊啊咁樣，見到就喺度嗌咯。咁我哋話不如我哋去啲大個少少嘅，例如我哋譬如幼兒園中班、高班咧，我哋就去啦。佢哋咧雖然係好細個，但係哇！我而家發覺啲小朋友咧，嗰啲思維啊，或者去問啲嘢咧係好犀利，佢哋轉得好快。佢哋可以問一啲咧比較好深入啊啲嘢，點解有人要佢啊？咁慘啊咁樣，即係哇咁細個小朋友，咁我哋都要即係去想辦法去答佢。咁我哋咧就好中意去做講座嘅，因為每一次嘅講座我哋係帶到一啲信息去俾啲小朋友。我哋成日都話，我寧願教育一啲小朋友
由細教到大，等佢知道咩叫做愛護動物，好過出去同一個大人去傾愛護動物，佢個心傻你，我都掛住揾食啦，愛咩護小動物啦咁樣，即係好多時好難去將一啲信息去作入去一啲比較年長嘅人嗰度。小朋友咧，我哋就好容易去俾啲信息佢哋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成日呢啲就係其中一啲我哋自己咧收養咗嘅動物啦，隻豬佢叫做 Peter 啦，我哋有兔仔啦，我哋有3隻羊啦，有機會如果你哋有可能真係入去再了解下個會嘅時候咧，咁你哋咧就會見到啦，我哋有呢啲咁嘅小動物喺度啦。TNR 有冇聽過啊？捕捉絕育放回。我諗有陣時喺網上邊或者你哋喺一啲 forum 裏邊咧都會見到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個捕捉絕育放回咧？其實而家我哋已經另外再改咗一個名嘅，叫做Catch, Neuter, Vaccine, Return。咁點解要改呢個名咧？就係捕捉絕育放回，我哋冇加到同佢哋打預防針。雖然佢係一隻流浪啊或者半流浪嘅動物，但係佢都需要有適當嘅醫療，俾佢哋如果打咗預防針咧，令佢哋嗰個免疫力咧係去增強。咁其實咧呢個計劃咧，其實咧點解我哋咁傻又出錢又出力自己去咁樣去做咧？我哋嘥咗基本上咧差唔多咧有。我哋協會嘅 fundraising 嘅差唔多1/4嘅資源係擺咗落去呢個 TNR 嗰度。咁呢個 TNR 咧，其實咧就係 SAA。究竟我哋問自己，我哋係咪淨係攬住我哋嗰300隻動物？總言之，入得嚟嘅我哋就幫，入得嚟幫，出邊嗰啲我哋唔理啦。社區上面嘅問題，我哋係咪唔理咧？我哋唔係。其實我哋希望仲要幫多啲嘅，咁點樣去幫咧？就透過呢個計劃幫佢哋做絕育，以一個人道嘅方式咧，去將佢哋嗰個數目去慢慢去減少。咁喺05年咧，我哋開始咧組織一啲義工。啲義工嘅作用係做咩咧？佢哋要熟悉咗啲動物啦，佢哋去定時定候去餵佢哋食嘢啦，數到譬如我喺嶺南。嗰陣時我知你哋有養好多貓，而家你有好多啊！而家好多，有冇做絕育啊？我哋一陣幫手剪咗耳仔嗰啲做絕育，係啦，我哋都係嘅。因為貓咧，點解有啲人話哇好殘忍，你哋剪耳仔？其實係我都承認，但係我哋離遠見到佢，崩咗耳仔，知道搞掂咗，我哋唔使去擔心。貓難捉啲，狗我哋易捉啲。咁好啦，我哋咧。盡量咧就係揾義工，好似你哋咁樣餵開咗，你哋知道啊，我哋呢個貓嗰個領域，佢哋唔俾第啲貓走埋嚟嘅喎，除非佢哋自己生嗰啲嘅啫喎。咁佢哋咧就只會咧就係俾自己啲貓就喺呢個領域嗰度食嘢，第二啲動物走埋嚟嗰陣時，佢哋會聯群去打佢，會趕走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咧動物嘅習性，狗都係一樣。咁當我哋嘅義工去熟悉咗佢哋喺佢哋嗰個領域嗰度咧，慣性去餵佢哋啊，同埋去照顧佢哋咧，佢哋慢慢去信任咗個義工。咁咧啲義工埋到身咧，就捉到佢咧，咁跟住就帶嚟到嗰度咧，我哋會免費同佢做絕育，免費同佢打預防針。跟住佢哋做完絕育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放翻佢哋翻去佢哋嗰個原居地。咁點解要咁樣咧？因為頭先我講咗，佢哋霸地盤㗎嘛。當佢哋霸咗個地盤之後咧，佢哋咧絕咗育咧都唔會唔記得霸地盤嘅，因為嗰個地方係我喺度住啊，我喺度食嘅。咁變咗佢哋會繼續霸住個地盤，第二啲動物就走唔到嘅。咁呢個區嗰個動物咧，就個數字慢慢去遞減，就唔會咧就係咁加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睇到佢哋因應翻佢嘅習性啦，佢哋我哋嗰個照顧啦，咁我哋咧好有信心咧，就係好人道咁樣咧，係幫咗個社會。